Hi， 大家好，我係 Kathy。上個月底，響英國同埋香港都分別由傳媒去揭發咗一單院舍虐待嘅個案。佢哋兩個嘅性質唔完全一樣嘅。香港嗰單係涉及老人院嘅虐老，而響英國呢一單就係一啲嘅認知障礙或者係叫做學習障礙嘅人士嘅院舍嚟嘅。佢哋就基本上係成個集團一啲嘅疏忽照顧，或者甚至乎係涉及虐待嘅指控。咁呢兩單新聞其實喺 YouTube 上邊大家都會揾到片嘅。咁所以今日我就唔係話想同大家去逐單講下佢哋究竟當中發生咗啲咩事，而係想由一個前線人員嘅身份啦，由我嘅工作經歷裏邊想同大家去傾下一啲可能大家未必會見到嘅一面。呢啲虐待或者係疏忽照顧嘅個案發生，係咪真係純粹一兩個個別員工嘅問題？定係喺呢啲個案發生之前，本身院舍嘅人手資源或者係個配套方面就已經係出現咗問題，一個嘅計時炸彈？咁今日就想同大家去講下我自己個人嘅體會啦。不過都想同大家戴定個頭盔先，因為呢啲純粹就係我經我呢幾年嘅工作經驗所見到嘅嘢，並不代表全部嘅院舍，亦都唔代表成個英國嘅情況。我就只係從我自己嘅角度，我見到嘅嘢去表達我自己嘅意見啫。咁首先最重要嘅一樣嘢就當然係人啦。護理呢一行其實大家都知道㗎啦，個人工係偏低嘅。而我哋嘅工作量相對嚟講其實並唔低。大家可能外人嘅眼中，我哋就只係會照顧院友一啲嘅飲食啦、日常生活所需啊、大小二便啊、換衫啊，諸如此類呢啲好日常生活性嘅嘢。咁但係事實上，除咗呢一啲日常生活嘅事上邊，我哋需要照顧我哋如果譬如你係做緊一啲學習障礙啊、認知障礙啊，或者係有一啲嘅自閉嘅，或者係一啲特殊需要嘅人士嘅院舍嘅話其實除咗日常生活之外，好基本你要帶佢哋去覆診啊，或者一啲活動佢哋係需要參與，因為我哋係要安排一啲活動俾佢啦，佢唔會話成日都坐喺個院舍裏邊。咁所以活動嘅安排啦，或者帶佢哋出席呢啲活動啦。又或者當佢哋嘅情緒或者行為上邊出現咗問題嘅時候，我哋嘅一啲嘅支援啦，咁每一日需要寫 report 啦，咁如果佢哋問題啊情緒上面出現咗問題，係更加多 report 要寫，諸如此類。其實我哋嘅工作量係非常之大，而且通常唔會係逐樣嘢發生嘅，通常都係幾樣嘢一齊發生。譬如可能我餵緊 A， 跟住 B 又同我講要去廁所，然之後 C 就可能喺度大叫緊，情緒出現問題，諸如此類。咁大家可想而知，其實嗰個工作壓力係可以有幾大。而我好多嘅同事佢哋都需要有一定嘅家庭負擔啦，所以佢哋除咗合約嘅時數之外佢哋好多時都需要去做一啲嘅 overtime 啦。咁有好多嘅同事甚至乎佢哋可能係一個人返緊兩間院舍。咁佢哋係點樣做到嘅呢？咁佢哋就會係朝頭早返一間院舍，然之後夜晚收工之後佢哋就會去另外一間院舍嗰度做夜班，然之後當夜間嘅時候就偷偷地瞓覺。咁當然係唔容許嘅，亦都有陣時係會有一啲巡查。咁但係即係見唔到就見唔到咯，見到咪可能 warning 或者俾人炒咁樣。咁但係都幾普遍，好多人係會有兩份工咁嘅情況。咁大家可以想像到，當一份工嘅壓力係咁大，然之後工時又長啦，因為我哋一般一間小嘅可能10個鐘、12個鐘，我試過返一啲院舍可能係14個鐘，甚至乎係15個鐘嘅。咁工時長，工作壓力大，然之後有啲同事可能佢哋根本可能唔止一份工添。咁通常嚟講，佢哋就會好容易出現咗一啲好攰嘅情況啊，壓力又大嘅情況之下就好容易會有出錯，甚至乎係有一啲疏忽照顧嘅情況出現。咁當然啦，我唔係話
呢啲情況出現係好正常或者係好應該嘅。如果你係出現虐待嘅情況或者係疏忽照顧嘅情況咧，其實無論如何都係講唔通嘅。咁我想講嘅其實係當呢種工種係個工時咁長、壓力咁大，然之後個工作待遇又唔係話真係特別好嘅時候，佢點樣可以吸引到更加多人入行？然之後又點樣可以將一啲真真正正係鍾意做呢行或者係好嘅員工留喺間公司咧？其實係好困難嘅。咁所以就好容易會出現咗一種情況，就係公司見到 interview 嘅人，佢哋可能個背景審查，我哋叫做 DBS 啦，即係你有冇一啲犯罪記錄啊？有冇一啲嘅不良嘅記錄係會影響到你去照顧啲院友啊咁樣？咁嗰個 DBS 嘅情況係良好嘅，跟住之後你見工嘅時候個對答又冇問題喎，咁樣，咁基本上你唔難得到一份護理嘅工作嘅。咁問題就係其實做護理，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即係好多嘢你要兼顧，唔係話真係你一個 interview 就可以完完全全咁樣去篩選到一啲好嘅人出嚟。咁除咗你 interview 嗰度可能你會答得到問題之外，究竟其實你個人係咪真係有耐性咧？可能你 interview 嘅時候你識答啊，係啊，做呢份工要有耐性嘅，我個人好有耐性。咁但係係咪真係你咁有耐性咧？當一個院友問你一條問題10次、20次，你係咪都依然可以好鬆容咁樣去答佢，完全冇不耐煩呢？又或者當一個院友佢嘅情緒出現問題、行為出現問題嘅時候，你能唔能夠控制到自己，將個情況、將個場面控制得好，或者甚至乎係幫助個院友去點樣講咧？平靜落嚟咧？定係唔理咁多啦，我同你死過咁樣咧？咁呢一樣嘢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而當你個工作壓力咁大，人工又唔係好嘅時候，其實的而且確唔容易去吸引到人入行。咁所以究竟請到人定係請到合適嘅人咧？呢一個我覺得係有商榷嘅餘地嘅。好多時我會見到一啲新人入職咧，佢哋好明顯係唔係好想做，又或者會係唔係好理個院友啊，甚至乎有啲人會同我講 I don't care， 即係真係會有人咁樣同我講 I don't care， 叫佢去帶個院友出去游水，或者係叫佢帶去個院友出去做一啲活動，佢會同你講 I don't care，just sit here 15 hours I'm fine， 佢會咁樣答你嘅。咁所以喺人手嘅呢一方面咧，其實我相信係護理行業裏邊長期嘅困難。除咗話人手不足之外啦，係唔係能夠有合適嘅人手去做呢一份工作？我覺得係一個長期護理行業嘅困難嚟嘅。而另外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可能會比較少人去注意到嘅嘢咧，就係究竟嗰間院舍本身係咪真係適合去照顧呢一啲嘅院友？我俾個例子大家啦。咁好耐之前其實我照顧過一個女仔咧，佢係有好，又唔可以話好嘅，比較複雜需要嘅人士嚟嘅。咁佢好需要一對一嘅專注啦，佢會不停咁樣去同你傾偈，而傾偈嘅內容咧其實係重複又重複，而你係需要不停咁樣應佢。如果你過咗2-3分鐘唔應佢嘅話咧，咁佢就會唔開心噶啦。又或者咧，佢係見到你去同其他人有互動有交流，同其他院友去傾偈嘅話咧，咁佢又會唔開心嘅，因為佢覺得佢 share 咗佢嘅專注，share 咗你俾其他人，咁所以佢就會唔開心。奈何咧，佢當時住呢一間嘅院舍咧，係一間屋裏邊有幾個唔同嘅房間俾唔同嘅院友，然之後就 share 廳同埋廚房。咁所以呢啲分散注意嘅情況咧，係好經常性地會發生嘅。而
呢個女仔當佢唔開心或者佢唔滿意嘅時候咧，其實佢表達自己嘅方法咧，就會係去做一啲嘅行為出嚟啦。咁佢嘅行為包括啲乜嘢咧？佢會撞頭啦。點樣撞頭咧？佢就係會將個頭撞向牆啦，又或者會碌落地下撞地下啦。跟住之後會撞台撞家私，跟住佢有陣時係會專登揾一啲嘅台角啊、牆角啊、門角啊咁樣去撞啦。個牆上邊咧係有好多個窿，都係由呢一個女仔咧撞頭撞出嚟嘅。而公司亦都曾經試過去補翻呢啲窿啦，咁但係補完啲窿之後，呢個女仔又撞過，咁啊撞到周圍都係窿。咁除咗撞頭之外啦，有陣時佢亦都會襲擊啲員工嘅。咁我都曾經有俾佢襲擊過好幾次啦。我會擺啲圖片喺度，咁你會見到啲圖片上邊我俾佢襲擊嘅時候所留低嘅傷痕。好老實講，相比起其他同事咧，我呢啲傷痕咧簡直就係 BB 班級別嘅傷嚟嘅。因為我好多嘅，又唔可以好多嘅，我有好幾個同事啦，佢哋都曾經俾呢個女仔咧係襲擊，然之後需要去醫院啦，甚至乎可能係要請病假，返唔到工啦。咁有啲咧就會俾佢掹頭髮，有一個直情係俾佢掹頭髮掹到咧成大執頭髮甩咗出嚟，然之後個頭嗰度有個窿咁樣，都試過。佢亦都會咬人啦，佢會咬啲同事嘅胸部啊，又或者大髀啊咁樣，呢啲咁樣諸如此類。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喺嗰度做嘅員工咧，都俾佢襲擊過嘅。咁我唔係想同大家講話啊，呢個女仔有幾咁攻擊性，幾咁恐怖啦。因為好明顯地，佢係好需要100% 嘅專注。佢所需要嘅嘢，其實呢間院舍係配套上邊俾唔到佢嘅。嗱，譬如好似頭先我所講，佢需要100% 嘅專注力，咁因為佢係住喺一間 share house，根本係冇可能100% 專注力淨係俾佢一個啦。咁而第二就係佢本身呢一類型嘅比較複雜需要嘅人士咧，通常佢哋都會有一個叫 PBS plan 啦。咁就係一啲正向嘅行為支援嘅計劃嚟嘅，即係如果呢位人士佢出現咗一啲情緒嘅波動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幫佢平復咧？咁令到佢唔會出現呢啲行為問題咧？咁諸如此類呢啲，咁我哋會有個咁樣嘅PBS plan。奈何咧，呢個女仔嘅 PBS plan 咧，其實已經過咗期 over 1年以上嘅啦。而我哋員工咧，亦都冇一個好正規嘅PBS 嘅 training 係 for 呢一個女仔為佢而設度身訂造嘅 training 咧，我哋都冇嘅。咁所以其實響training 嘅支援啦，或者係響嗰個嘅配套方面，都根本上唔啱佢。咁我有問過我個上司，點解佢個 PBS plan 已經過晒期都唔 update 啊？然之後點解我哋冇一個 training 好似其他嘅人士咁樣會有一個專門嘅 training 係 for 佢嘅咧？跟住我個上司答我嘅就係，因為我哋冇funding，冇經費啦，咁所以我哋冇辦法去更新到呢啲嘢。咁但係同時間啦，同一位上司啦，亦都曾經同我哋講過啦，就係我哋冇辦法搬佢走，原因係因為呢個女仔所帶嚟嘅經費咧係幾可觀下嘅。咁如果呢個女仔搬走咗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冇辦法可以擺到咁多人喺呢間院舍裏邊噶啦，咁樣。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公司純粹為錢去留呢一個女仔喺度嚟啦，因為事實上一個院友佢能唔能夠留喺呢一個院舍，絕對唔係話真係一個單純嘅決定嚟嘅。好多嘅專業人士啊、社工啊、佢哋嘅家屬啊、嗰間院舍嘅人啊咁樣，佢哋可能都會坐埋一齊去傾究竟點樣去安排。咁好多背後嘅嘢咧，我哋前線員工未必知。而
而我所知道呢個女仔咧，除咗話因為我哋院舍佢可能都未必話真係好真心想去搬走之外咧，呢個女仔嘅屋企人咧都有表達過好多次嘅意願，就係話佢哋唔想呢個女仔搬走，想繼續留喺呢一間屋裏邊繼續住。咁所以其實搬唔搬走啊，應唔應該繼續留喺度呢啲決定咧，就絕對唔係單純一方面嘅決定嚟嘅。我想講嘅就係其實好多嘅院舍都會出現類似嘅矛盾情況。一方面其實佢哋冇辦法，或者係佢哋嘅錢同埋資源未必真係能夠足以配合某一啲嘅院友，但係同時間佢哋又唔能夠去失去呢啲嘅院友，因為會令到佢成件事嘅營運會有困難。咁當院友嘅需要、家屬嘅意願同埋一間院舍嘅營運，每一方面都要去平衡嘅時候咧，其實係一件好困難嘅事，亦都好容易會有一啲嘅錯配嘅情況出現。咁我哋點樣可以去保障到去到最後呢位嘅院友能夠得到佢所需要嘅服務，得到佢所需要嘅支援，然之後開開心心咁樣喺嗰間院舍嗰度生活落去咧？呢一樣嘢好多時我都會帶住一個疑問，因為呢幾年裏邊我的而且確係唔見過唔止一個個案，佢哋嘅情況未必真係完全適合留喺嗰間院舍，但係因為各種嘅原因啦，佢哋會繼續留喺嗰間院舍嗰度，咁導致出嚟嘅可能就係個院友喺嗰間院舍嗰度生活得唔開心，咁好容易就會出現一啲行為問題啦。然之後員工佢哋可能就會壓力大，跟住又唔知道應該點樣做，亦都會好容易去有一啲叫做疏忽照顧啊，又或者係一啲嘅虐待嘅情況出現。不過我要再澄清一樣嘢，就係雖然呢份工壓力大，或者可能支援上邊有陣時未必足夠，咁但係我唔認為呢一啲係虐待或者係疏忽照顧嘅藉口嚟嘅。但係我的而且確覺得政府可能喺呢一啲嘅方面，佢需要做更加多嘅功夫，去點樣監察或者幫助到不同嘅院舍揾到適合嘅院友，跟住啲院友又可以得到啱佢哋嘅照顧同埋配套咁樣。咁最後我想講嘅就係咧，雖然大家可能耐唔耐喺新聞嗰度都會有聽到類似呢啲嘅院舍虐待、疏忽照顧嘅個案，我喺呢幾年入咗護理呢一行之後咧，我自己亦都的而且確見過唔少，即係有啲輕微，有啲可能會比較嚴重嘅疏忽照顧或者係一啲行為問題、員工嘅行為問題。但係我希望大家千祈唔好去戴有色眼鏡去睇呢個行業，或者係一啲嘅院舍覺得你做護理就一定係唔好噶啦，或者啲院舍員工佢哋成日都會走去虐待人嘅。因為以我喺呢幾年護理工作裏邊嘅經驗所得咧，好多嘅員工佢哋未必適合去做護理，但係同時間亦都我真係見到有好多好好嘅護理人員，佢哋真係好盡心盡力，好有耐性，當正啲院友係自己屋企人咁樣看待，甚至乎有啲我見過，就算佢哋放假都好啦，佢哋都係會翻嚟走去探下啲院友啊，或者係佢哋已經冇做啦，都會翻嚟走去探下佢哋以前啲院友咁樣。我有見過好多呢啲情況嘅，咁所以我好希望大家就唔好一竹篙去打一船人啦。我好記得我初入行嘅時候咧，有一次嘅 training 咧，個導師所講嘅嘢其實係一路都有記住喺我嘅腦海裏邊嘅。佢就同我哋講，一間院舍咧係你翻工嘅地方，你一間可能翻12個鐘，翻完12個鐘之後咧，你就會翻屋企噶啦。咁但係對啲院友嚟講咧，佢哋冇其他選擇嘅，嗰個係佢哋嘅屋企嚟嘅，佢哋瞓覺、食飯、做所有嘢都會係喺嗰度，佢哋冇其他地方去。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好記住呢一點，然之後尊重佢哋嘅意願同埋決定。咁呢樣嘢咧就係我嘅導師當時同我講，咁我就印象好深刻，因為我以前從來都冇即係呢一個嘅思想啦，即係我唔係唔知道嗰度係佢哋屋企，而係我冇將我自己去代入。哇，係喎，其實
我有我嘅屋企返，但係佢哋要留喺度，每一日24小時7日都係留喺嗰度。我冇咁樣嘅思想，直到嗰個trainer 同我哋咁樣講完之後，我就將呢樣嘢印咗喺我個腦海裏邊。所以無論英國也好，香港也好，講到最後最重要嘅都係我哋做護理嘅前線人員，或者係做護理呢一行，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一批嘅人士能夠喺呢間院舍入邊有一個安全又有尊嚴嘅情況之下，喺佢哋自己嘅屋企嗰度生活落去呢？今日咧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都鍾意呢條片嘅話，記得臨走之前俾個 like， 同埋大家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分享下你嘅睇法，大家一齊交流下。同埋唔記得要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